乜太與你主持人小李。Hello， 各位你好，又到咗你乜太與你嘅節目啦。想食好嘢，仲要 keep on 睇我哋嘅乜太與你。今晚呢個節目咧，我哋又要介紹好多新嘅菜式，包括咗你點樣喺呢個社會上面生存之道嘅。咁我哋今日 ，excuse me， 各位朋友，又係到咗我哋呢個乜太與你呢個節目啦。好啦，咁啊，最近我就收到好多工商界嘅行政朋友咧，就寫信嚟問我好多問題嚇。咁佢就話而家就秋風起，就天氣就涼涼地，有啲乜嘢好食喎？咁樣問我喎。咁咧其實咧，我今晚呢個餸咧就介紹俾大家咧，就係對於大家個做呢個總裁啊、科文啊、其他各位位高要職嘅朋友咧，就非常之有食療功用嘅。係啦，咁乜太咧為大家準備一個菜式咧，正嚇，叫做黨參爪牙燉冬菇嘅。爪子唔係爪牙，你就爪牙啦。係呢個黨參爪子燉冬菇嘅嚇。咁啊而家咧。呢個餸咧唔單止係美味可口，而且咧就好有食療功用添嘅。各位老細，如果你每個月係咁燉翻少少，俾啲伙計嘆下，包括你個荷包都腫脹好多嘅。咁咪淨係老細發達啫。好啦，而家我哋講講啲材料先。係啦，冇錯，材料咧就首先有啲厚身嘅材料咧就首先要選擇一啲厚身同埋要耐嘅冬菇，就越耐越好，同埋位高要職嘅冬菇咧就越燉得快就越好嘅嚇。好啦，而家講完呢個材料，我哋又講埋呢個配料啦。另外一個配料咧就係要隻眼開隻眼閉，大家都睇到啦。呢個就係隻眼開嚇，隻眼閉，哎呀跌咗添，唔緊要啦，我哋仲有好多㗎嚇。我執翻。咁咧隻眼閉咧，我哋就收埋咗，已經擺喺裏邊啦嚇。咁呢個隻眼開隻眼閉一擺落去一燉咗咁就好啦。同埋仲要一樣嘢咧，就係燉嘅時候咧，千祈唔好發出聲響啊，因為佢會好大聲㗎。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要溫柔半斤嚇。咁然之後燉起上嚟嘅時候咧，咁佢先冇聲出。咁同埋一樣嘢就係燉起上嚟嘅時候咧，就唔好俾佢噗噗聲啊，逐少咁燉。如果唔係咧，好容易彈起上嚟，彈到個壓力煲都彈爛。係啦，咁就唔好啦，係咪？Excuse me，咁呢個燉冬菇咧，最緊要個竅門喺邊度？秘訣。其實竅門就分3樣嘅啫。哎呀，唔好意思，我今日冇搽手指甲上嚟添。Excuse me。竅門就有3樣，就係燉呢個冬菇嘅時候咧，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個廚房咧要黑咪掹，唔好俾佢漏光，因為一漏光嘅時候咧，就好容易俾人發覺。一有人發覺嘅時候，佢就聞到啲香味，就會嚟通知隻冬菇唔好燉住咁樣噶啦。第二樣嘢咧就係逐隻冬菇燉，千祈唔好燉多。嗱，呢個先頭都講過咧，因為燉多嘅時候咧就會影響個壓力煲啦。第3樣嘢咧就係你燉嘅時候，你最重要就係個姿勢啦。個姿勢好重要，你就係要個膊頭45度咁樣傾斜落去。咁因為凡係有咩事上嚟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側膊咁樣將個鑊嚟射咗去啦嚇。咁呢3點咧就好重要嘅。另外燉好啲冬菇，你梗係要擺喺神位嗰度，等佢慢慢供奉啦，咁啊最好㗎啦。冇錯，如果你唔供奉呢個神位咧，就係好易會肚痛啊。咁講到咧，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到咗下個禮拜咧，乜睇會大家介紹咧呢個更加正嘅醒目嘅菜式嘅嚇。如果各位大家過去呢個咧就如果再見。而家你係主持話我係主持你嚇？你而家講乜嘢嚇？冇嘢識你。